今日繼續喺中山做懶人電飯煲飯。中山啲豬肉真係特別好食㗎。買咗一嚿梅頭，將佢切開幾嚿，然後用鹽醃一醃佢，起碼醃佢半日。有條件嘅話，醃過夜就更加好啦。醃夠時間之後，洗返乾淨。煲鹹瘦肉飯，我鍾意加2粒乾瑤柱，提前將佢沖洗一下，然後用溫水浸泡開。浸軟身之後，搣咗邊角上邊呢一塊枕。呢個枕好硬㗎，一定要將佢搣咗佢，然後將粒瑤柱搣成絲，啲水保留返，用佢嚟做米水。材料準備好，可以開始煲啦。洗淨啲米，加入浸瑤柱嘅水，淨係呢啲瑤柱水未夠㗎，加返足夠嘅米水，將瑤柱碎同埋鹹瘦肉齊埋一齊落，然後按正常嘅程序煲飯。今日買咗啲好靚嘅紅莧菜，拍2粒蒜頭入去啲水裏面滾下啲菜，再加2粒鹽，咁就可以多一啖好飲嘅莧菜湯啦。淥緊菜嘅時候，隔住個電飯煲都聞到好香嘅瑤柱同埋瘦肉味啊！煲好啦，打開睇下先，哇，香噴噴啊！米飯吸收咗鹹瘦肉同埋瑤柱嘅味道，真係好好食㗎。你睇，簡簡單單嘅一餐，有菜有肉有飯，仲有湯添。咁樣蒸出嚟嘅鹹瘦肉，好味爽口又彈牙，你哋都試下啦。